揮手的一片時，某某出生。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，頭一吻開端之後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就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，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偏已斷氣，情人們一呼一吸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誰亦要退下場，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呼吸太無常。魚仔，唔係啊嘛，我同你又 rotate 到同一科啊！我哋有緣分啊嘛，咁以後多多指教啦。我要你多多睇住啊，真啊！你唔好好似喺神經外科時啊咁，一嚟俾咁大睇嘢我啃啊！都成半年啦，你咁好記性嘅？你記住啦。Please。生死只係幾秒之間嘅事，所以壓力好大。仲有，我嘅心臟手術係非常之複雜，做親都要好多個鐘頭，所以嚟緊幾個月，你哋有心理準備，要捱得先得啦。我聽到都辛苦。點啊？病嘅情況穩定翻啦嘛？暫時穩定翻啦。辛苦晒。方姨，好耐冇見喎。Hi，魚仔。邊個嚟㗎？我同屆啲同學啫嘛。嚟，我同你兩個介紹，錢醫生係我哋嘅 AC， 你兩個以後就好好咁跟佢學嘢啦嚇。係。唔該，交俾你。我唔理你哋係 resident 又好 ，hold 記又好，嚟低呢度就係做嘢，唔係學嘢，冇時間俾你哋慢慢揼，搞唔掂就即刻開聲，唔好累街坊。知道。錢醫生，急症室有病人左胸受傷，而家送佢上嚟5分鐘到。OK，你兩個跟埋嚟。陳醫生，咩情況？佢喺街度同人打交，糾纏期間俾人用生果刀插入左前胸壁，導致大量出血。送入嚟嘅時候，Pulse 120 ，BP 90往60。傷者左側胸廓飽滿，肋間隙增闊，刀傷喺鎖骨左側中線第3肋骨，左邊呼吸幅度減弱，呼吸音低，脈搏細微，可能係心臟或者主要血管爆裂，導致心包膜填實。咁勁嘅？錢醫生，病人休克，完全冇意識。要即刻開胸做手術 ，Call T 準備 ，Crossfit 6包血。知道。你兩個入埋嚟幫手。我都要。Brother。左心室個彎1 cm， 冇大量出血，唔使用人工心肺機，都唔使停咗個心臟嚟補。多謝。個彎咁淺，你俾啲咁長嘅我，睇住我做嘢啊嘛。錢醫生。交錢。Pori。大家準備啊！我數1、2、3，錢醫生你掹刀，我就胎啊！1、2、3。你哋洗乾淨個傷口先好生。知道，錢醫生。估唔到第一日嚟報道就可以入手術室，心胸肺外科都幾刺激㗎喎。我講啦，我死我食飯先啦。阿邊個？錢醫生，你叫我啊？頭先個手術做得唔錯，估唔到你啱啱 rotate 過嚟都有咁嘅表現，跟到我節奏。
半個鐘頭後仲有個手術，你做我 first assistant，OK？OK。快啲準備。咁魚仔咪冇得食晏咯。你都一齊嚟啊！好，5分鐘後2 OT 房見。喂，俾5分鐘落個面都得啩？行啦，做嘢緊要啊！飲啖水都唔得。604 Stand for me。灑水，灑水。做手術企喺度都瞓得着，好厲害喎。Sorry。如果下次再見你瞓着，我就揾刀插你大髀，揾人抬你去 ICU，等你慢慢瞓好冇？冇下次噶啦。冇事啦，出翻去先啦。我有啲事同魚仔傾。哦。魚仔，坐。咩事啊，錢醫生？你外科第3年嘞喎，有冇諗住揀咩專科？神經外科。有冇諗過揀我哋 CTU 呢科？你份人果斷得嚟夠細心，我覺得你好有天分做我哋呢科。假以時日，你一定會係一個好出色嘅心胸肺外科醫生。多謝錢醫生你咁樣讚我，但我自細已經立志要做神經外科醫生，我唔會改變嘅。估唔到你嘅答案同我以前遇到個 basic trainee 一模一樣。早幾年有個 basic trainee 冇推嚟我哋呢科度實習，佢同你一樣好有天分，但亦都同你一樣，同我講淨係對神經外科有興趣。嗰陣我冇勉強佢，結果佢真係入咗去神經外科，而家喺嗰科仲好出色添。錢醫生你所講嘅係咪張一健啊？你都識一件頭嘅咩？係喎，你都喺神經外科度實習過㗎。係啊，我係講佢。嗰陣我同佢講啊，如果佢揀我哋呢科，我保證實收佢。但係佢都冇應承我，搞到我幾瘀。到而家我仲好後悔放佢走。我哋呢科好難揾到人才，今次我冇咁輕易放你走。Sorry 啊，錢醫生，我亦都想你知道，我唔會咁輕易放棄神經外科。唔緊要啊，我仲有半年時間令你改變主意，你就做落去睇下點先啦。明明今晚唔使按 call 都要收咁夜，但係你唔覺得今日過得好充實嘅咩？你梗係充實啦！第一日就俾錢醫生讚，照計你都第一日報到，冇理由咁熟手㗎。我連嗰幾條動物啊、靜脈啊都睇唔清楚。唉，乖仔嘅話，你轉去第2科實習之前，肯定冇做功課啦。嚇，要做功課嘅咩？我轉去心胸肺外科之前啊，我專登買咗個豬心翻屋企練習㗎。因為豬心同人體嘅心臟係最近似嘅，佢一樣有4個心室。劏慣咗豬心咧，咁咪可以分辨到連接心臟嗰幾條主要血管咯。嗱，大動脈、肺動脈、上下腔大靜脈同埋肺靜脈咯，仲可以練習做埋搭橋手術添啊！哇！你咁勤力，第時做唔到醫生咧，可以開翻間豬肉檔喎。係啊，你咁大隻，你做唔成醫生，可以做豬肉佬，斬埋骨添啊！絕配。啜你個頭啊！行啦，又話豬骨煲等我哋，絕配。咦，咁晏嘅？你哋去邊啊？又話打邊爐嘅？乜你咁晏㗎？等咗佢2個鐘，8圈都打完啦。咁我入手術室幫手啊嘛，我一做完即刻撲過嚟㗎啦。唔好咁啦，打多陣先啦。唔好搞啦，打我上心口啦，你自己打。聽晚仲要 on call 啊，今日要早啲休息啦。係咯，我哋都翻去温書啦。唔緊要啦，你哋走先啦。好啦，係咁啦嚇。拜拜。走。我係兄弟又話義氣。自己食都 OK 嘅啫。都好。哇！你哋咁夜先嚟食飯啊？廚房收緊爐啦！家姐啊，你唔好咁對我啦，我今日做嘢已經好辛苦㗎啦。啊，怕咗你啦！我睇下廚房咧有啲咩食，你哋食咩啦吓？唔該。哇！今日拉扒拉成日，真係攰死我。哇！
原來心胸肺外科係好似打仗咁嘅喎，即係少啲精力都唔得啊！不過今日咧，我真係大開眼界啦！睇住錢醫生做搭橋手術啊，我真係想拍爛手掌啊！我希望我遲啲快啲有機會可以試下。哇！我神經外科咧都冇見過你咁生猛喎，睇嚟你中意心胸肺外科多啲喎。邊係啫？我入親手術室就係咁噶啦，你瞌眼瞓睇唔到啫嘛。絕對冇。邊個話唔係啊？係今日啫嘛。喂，你兩個有冇夜啲啊？好彩我一早留定2塊牛扒，你啊快啲同我食晒佢啊！如果唔係俾你家姐鬧鬼死我。姐夫啊，邊有力鋸扒啊？你不如幫我攪碎佢，直接灌入我個胃度啦。不如我幫你咬碎佢餵你食好唔好？好啊，嚟啊！我幫你切啦。都好。啊，你啲刀法拍得住錢醫生喎。你係咪有病啊？心胸肺外科係講求快而準㗎，我拍馬追唔上佢啦。啊，阿 Benjamin 咧有幾隻講心臟手術嘅 DVD 啊，係佢以前啲醫生女朋友留低嘅，你有冇興趣睇下？哦，有喎，誒食完嘢去睇啦。好啊。食飽飯，靜靜地行下曬月光，都幾浪漫咯嗬。你揾乜嘢啊？喂，我記得前邊轉彎直行咪到咯，點解帶我行呢條路嘅？啊，你真係好記性啊！喂，我去過幾次㗎啦，呢條路兜遠咗啊，嗰條路近啲嘅。我諗住買嘢飲啊嘛。頭先經過便利店，你唔買？我幫襯開前面轉彎嗰間。唉，咪一樣，乜你咁魔果㗎？我想快啲睇咧，你嗰段心臟手術片啊！誒，唔好買啦，翻屋企飲啦嚇。戒啦戒啦。一件頭。你點喺度嘅？阿魚仔想去我哋度咧借阿 Benjamin 嘅心臟手術片睇啊！喂，講樣好笑嘢你知啊？呢個人啊，今日第一日入手術室咋，知水知道瞓着咗喎，俾人省到立立令啊！喂，點解周圍揚嗰啲嘢㗎？哇！第一日就有機會入 theatre，學咗唔少嘢啦。係啊，錢醫生真係好勁㗎。你今日跟錢醫生咩？係啊。我之前都跟佢㗎。係喎，錢醫生有同我講過喎。死人一件頭啊！自己做獨立好啦，阻住我曬月光。哇！咁齊人嘅，玩緊咩？有冇要啊？一件頭翻嚟啦！哦，你嚟咗啊？佢今次嚟完全都係為咗你嘅啫。嚇！楊聰明魚仔，你哋都簽過名？咩㗎？簽名做咩啊？我冇啊！阿琪琪話想搞封聯署信，然之後 send 俾神經外科個 Doctor Lam 咧，然之後將一件頭嚟解封。你搞咩啊？我聽到咧，其他醫院咧都有實習醫生，好似你咁俾個老細封刀㗎，跟住佢班同事幫你做咗封聯署信，跟住就即刻解封啦。咦？如果佢嘅話，真係諗得過喎。好，我撐你，即刻簽。好啊！你唔好搞埋啲無謂嘢啦，好唔好啊？一件頭啊！你唔好咁樣話琪琪啦，琪琪都係想幫你啫嘛。其實 Doctor John 啦已經唔係好妥一件頭噶啦，如果再搞埋啲咁嘅嘢咧，一件頭可能畢唔到業㗎。琪琪啊，其實間醫院嘅 policy 都唔同，喺第度 work 啫，唔代表喺呢度得㗎，仲有機會有反效果，令人有錯覺，覺得一件頭冇悔意，有機會影響埋前途添㗎。咁而家即係點啫？咁你即係話我好心做壞事，爭啲累死一件頭啊！你唔想幫咪算咯，你唔好潑我冷水啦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你唔好咁多事啦，我事唔使你啊！其實咧，我係見到你冇做手術之後咧，你成個人冇晒心機，我想做啲嘢幫你咋。唉，又唔好咁大聲鬧佢，有咩事慢慢講啊嘛。況且琪琪係女朋友喎，佢想幫你關心你嘅咋。係咯，都係想幫你啫。好啦，哎呀，氹翻咪冇事咯，嗬？誒，氹翻。你哋唔好亂講啦，佢唔係我女朋友啊！其實感情啲嘢好難講嘅，係咪？你而家唔係啫，你唔擔保第日你唔會結婚生仔噶嘛？我而家話俾你聽啊，唔會啊！以前唔會，而家唔會，將來都唔會啊！我知你想幫我啊，我心領啦，但唔該你唔好再做啲咩令大家誤會，你係我女朋友啦，好唔好啊？琪琪 Sorry 啊，頭先我亂咁講嘢，搞到一件頭髮咁大脾氣，又搞到你咁尷尬喎，對唔住啊！但係其實我一直都以為咧，你哋真係拍緊拖，你係佢女朋友㗎。其實都唔係淨係得你咁諗啫。嚇？乜你一直都知道大家誤會咗㗎？我就係想咁啫嘛。點解啊？
我真係好想做佢女朋友㗎。喂，會唔會係佢做咗啲咩令你誤會，覺得你哋之間有機會發展啊？有啦嚇！我知一直以嚟都係我一廂情願，但係你明唔明啊？我唔係好似嗰啲 dog hunter 係醫生都啱嗰種啊！我真係好認真㗎。我睇中咗一件頭，係因為我覺得佢唔單止叻，佢又唔 we 又孝順，呢啲筍盤好多人候住㗎嘛。所以你成日整早餐俾佢食，製造咁美麗嘅誤會，就係想向人哋宣示主權，等人人都以為你係佢女朋友，咁就冇其他護士敢埋佢身啊！唉，其實佢都唔係話冇缺點㗎，你知佢啲脾氣幾古怪㗎啦，佢又唔識氹女仔喎，做佢媽咪同佢細佬咧，我都不知花咗幾多心思啊，先氹得掂阿小姐咋。仲有佢細佬咧，佢細佬坐輪椅㗎嘛。即係我唔係話介意，我已經諗埋將來點樣照顧佢細佬㗎啦。咁所以你話筍盤喎，其實都唔係咁易啃㗎咋。哇！你啲數口都幾精㗎喎。總之咧，呢個筍盤咧，我就供咗好多期㗎啦，我唔會咁易放盤㗎。係喎，夠鐘翻工咯喎！老豆，你今日真係有翻工啊？陪多我一日啊，一日咁多啊！阿仔啊，不如咁啦，今晚我翻嚟咧，先再同你玩過啦，好唔好？嗱，不過咁喎，你一定要聽阿少姨話喎，千祈唔好百厭啊，知唔知啊？仲有啊，我哋個4大守則啊，第一飲多啲水，第二咧急尿去廁所，千祈唔好忍啊！第三就係話去廁所嘅時候掹一下廁紙抌落個廁所度，唔好等啲小便咧彈翻轉頭。第四去完廁所即刻要洗手，知唔知道？知道啦。知道就好啦，如果唔係啊，再次尿道炎就麻煩噶啦。哎呀，我夠鐘啦，唔同你講咁多啦。係啦，小姐，麻煩你咧同我睇住阿龍仔啊。不過你記得咧，記得睇住佢食藥，記得睇住佢飲咗幾多水，記得有咩事通知你啊嘛。咁仲要唔要我背埋你嘅手機號碼、你嘅內線 number 俾你聽啊？哦，咁又唔使，我啊囉嗦咗少少嘅。啊，我唔同你講啦，我走先啦嚇。拜拜。拜拜。啊，係啊，龍仔啊，你記得。係呀，再唔行就遲到啦。你都算陰濕咯，匿埋喺呢度。講咩你？你講嘢咪好巴閉嘅，話唔撈嘅，做咩啊？今日翻嚟遞信啊？嗱，即係咁，你聽我講埋先嚇。身為一個專業嘅護士咧，係絕對唔會因為私事而影響到公事嘅。上次咧，只不過我就一時衝動咁解嘅啫。但係咧，我嘅專業咧就令到我夠啦，已經遲到，仲多廢話，唔使做咩？對唔住咯，其實仲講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想再聽你長篇大論。總之而家開始，你跟個監表做人，冇遲到，冇早退，冇請假，冇調更，見唔到人就話你曠工，係咁開工。咦？成個星期都唔使翻嘢？個夜間咧就留俾你個仔，因為佢仲未好得翻。今個星期唔使開嘢啦，之後都要啊。你個傷口咧都好翻晒啦。磚頭醫生啊，我有好乖咁聽你話定時食藥，仲有好小心咁保護個頭，冇俾佢整親㗎。咁叻姐。仲有啊，磚頭醫生，雖然我上次冇得參加音樂比賽，但係老師讚我唱歌好聽，同學仲揀咗我代表自己班喺開放日度上台表演啊。點啊？仲有冇抽筋？有冇邊度唔舒服啊？冇啦。張醫生啊，阿子良佢點啊？康復得幾好啊，冇乜特別。最緊要咧係定時食藥。嗱，出去拎埋藥就得啦。唔該，醫生。唔使。子良，我哋出去啦。咁快？等多陣啊。磚頭醫生啊，我學校開放日嘅門券啊，你得閒就嚟睇啦，我會好俾心機咁唱㗎。好啦，阿張醫生好忙㗎，我哋出翻去先啦。好啦，拜拜，張醫生。拜拜啦，磚頭醫生，記得嚟啊。范醫生。子琳，同媽咪嚟覆診啊？磚頭醫生話我冇事啦。磚頭醫生？你見到磚頭醫生啊？
我仲俾咗張開發入門券佢，不過佢冇應承到，就好似好唔開心咁。范醫生啊，你都嚟睇我表演啦，到時你叫埋磚頭醫生一齊嚟啊！好啊，拜拜，拜拜。陳嘉慧。其實我一直都好好奇，究竟磚頭醫生係一個點樣嘅人？但真係估唔到，原來係你喎。點解你當時唔講出嚟嘅？有咩好提啊？醫生救人係份內事，你每日巡房都幫好多病人㗎，你都成日幫病人做手術㗎，真係同人講咩？磚頭醫生，范醫生，子琳，你頭先唱歌好好聽，好叻仔啊！我其實一直都好想唱呢首歌俾你哋聽㗎啦，尤其是係磚頭醫生你。點解？媽咪話呢首歌叫做奇妙恩典，就好似磚頭醫生你救翻我咁樣，係一種奇妙嘅恩典，而我一定要記住感恩。子琳啊，你記住要愛惜身體，保持身體健康，就係對磚頭醫生最大嘅感激㗎啦。知道。媽咪啊，我想同磚頭醫生同埋范醫生影幅相啊，得唔得啊？梗係得啦。預備1、2、3。好啦好啦，子琳啊，老師同同學等緊你影相啊，我哋過去啦。拜拜啦，磚頭醫生！拜拜啦，范醫生！拜拜。磚頭醫生啊，下次復診見，你唔好再唔開心啦。係，再影一張。啊，之前都唔覺得佢哋兩母子似樣，但係頭先嘅笑容咧真係一模一樣啊！其實我哋做醫生咧最開心嘅就係見到病人康復之後最燦爛嘅笑容。係，你可能覺得醫生救人係佢嘅職責，唔代表啲乜嘢嘢。但係其實醫生對病人付出嘅一點一滴，病人係收到㗎。就好似福伯咁啊。雖然佢成日對啲醫護人員呼呼喝喝，但係你對佢嘅關心，佢係知道㗎喎。所以你嘅付出係冇白費㗎。佢哋會用最燦爛嘅笑容去報答你，知唔知啊？磚頭醫生。啊，過咗心胸肺科進步咗喎，識得教訓翻我，知道啦。哇！而家啲模型真係越出越大盒，越出越精緻啊！你都砌模型嘅？砌㗎。初初讀醫嘅時候咧，為咗練手定、眼力同埋集中力，我會砌下啲車啊、船啊。嗰陣時好沉迷㗎，不過而家好少砌啦。做咩啊？你都砌㗎？我以前咧好中意玩嗰啲玩具飛機啊、坦克車咁嘅。後尾我先發現咧，原來買翻嚟嗰啲唔夠自己砌嗰啲靚，於是乎咧就自己砌模型啦。原來自大真係有原因㗎。你細細個已經咁自大。我要求高啫。OK， 不過估唔到大家係同道中人啫，有機會同你切磋下。喂，見人哋砌模型咁開心，不如咁嚟買個模型翻去砌下你。好啊，驚你啊！我哋睇下，我整好呢一 part 啦，靚唔靚啊？係唔錯，不過可以再整靚啲嘅，你睇下啲戒口位啊。做咩真係好差咩？睇下你嗰啲，哇，係好靚喎！你咁快嘅？你仲講整呢個夾板先啦。我實快過你嘅。喂，你揸住把 cutter 咁樣瞌眼瞓啊？如果做緊手術個病人未死得，都夜啦，你翻休息下先啦，第日再砌過咯。唔好，夾板就嚟砌完噶啦。不如咁啊，我瞌15分鐘啊，瞓醒再砌過啊。你話事。
哇！月仔，醒啊醒啊醒啊醒醒！你做咩同一件頭瞓喺梳化度啊？你琴晚搞啲乜嘢啊？咩搞咩啊？咪砌模型咯！喂，乜天光㗎啦？係咪真係砌模型咁簡單先？咩簡單啊？遊輪好難砌㗎，淨係砌個甲板砌幾個鐘㗎。係咩？個甲板咧？哇！你一個人砌好咗啦？淨係砌咗甲板咋，仲有排砌啊！喂，咁下次咪可以砌埋個船身咯？等你唔瞌眼瞓先啦。瞓覺啊！着咗啦。點解咁嘈嘅呢兩個？早晨啊，美雪。早晨。哦，誒，仲有啲時間喎，我翻去沖個涼先翻工，揀一件啦。對唔住，唔好意思，冇撞親你啊嘛。冇，真係唔小心啊！對唔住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。你有冇事啊？我冇事。你手做乜嘢啊？哦，唔小心整損咗少少啫。整損少少，你紮住繃帶喎，俾我睇下。啊，我都知道呃唔到你做醫生㗎啦。其實係我學車嗰陣時整親嘅。你炒車啊？師傅嗰位有 brake 㗎喎，佢踩 brake 咪得咯。哎呀，咪就係因為佢一 brake。一踩迫力，搞到我隻手挫親咯！一件唔知㗎，我自己喺外面睇醫生㗎咋。咁醫生點講啊？佢話手臂骨裂咗少少。手臂骨裂咗少少，你仲做嘢啊？醫生實話唔可以做粗重功夫㗎。哎呀，我唔請得假㗎。如果俾我仔知道咗我受咗傷，佢唔會俾我學車㗎啦。咁你都唔可以夾硬嚟㗎，萬一再整傷，手尾好長㗎。得。我以後會自己小心㗎啦。總之唔好俾我仔知道。唔得，我當初明知一件頭唔俾你學車，我都鼓勵你，仲幫你溫書考試，仲介紹埋學車師傅俾你。而家你整傷啊，我好大責任㗎。哎呀，你冇責任㗎，唔關你事㗎。總之你當你見唔到我，你乜都唔知咁咪得咯。嗱，小姐，就算唔關我事都好，我而家係醫生，我唔可以由得個病人亂嚟㗎嘛，係咪？總之咧，如果你今日唔乖乖地請假翻去休息嘅話，我即刻話俾一件頭知。call 你去做嘢啦！啊，得，我請假，我休息。你唔好話俾我仔知。你記住啊嚇！嚟，你要個水嚇？呢啲唔要噶啦，危險，避去廁所先。小姐，你執9號床先啦，個病人啱啱出咗院㗎。9號床？係啊，新嘅病人上緊嚟㗎啦。哦。冇事啊嘛？哦，冇事。唔記得咗2號床位要飲水添。小姐，9號床仲未收好嘅，個病人上緊嚟㗎咯喎。哦，得，即刻執。你冇事嘛？坐低先。你唔係整親左手咩？點會咁㗎？而家2隻手都有事啦。你冇嘢講啦，以後唔准你再學車。唔好咁啦，我已經過咗筆試啦，俾我 pass 埋個路試，我就攞到牌㗎啦。淨係學車咋，已經搞到右手骨裂啦，仲諗住瞞住我整到左手都傷埋。你話牌都未考到，搞成咁，你有幾多隻手腳嘅俾你教飛啊？咁少意外啫嘛，就算唔學車都會發生㗎啦，唔使咁擔心喎。你唔想我擔心啊？
就唔好做啲要我擔心嘅嘢啦。仔啊，媽，阿哥講得啱㗎，我都唔贊成你繼續學車。細佬，阿哥講得啱㗎，你整嘅機器係白痴嚟嘅，錄影機你都未搞得掂，你點冇得掂部車啊？嗱，唔係淨係我話你㗎。由始至終想去學車嗰個係我，想去外國讀書嗰個都係我，最應該係我去學。大佬，不如你俾我去學車啊！哇！你兜咁大個圈，係想話俾我聽你想學車？唔使旨意，我已經攞到醫生證明㗎啦，證明我有能力學車㗎。你攞埋醫生證明添，咁即係話你一早部署好想去學車啦？我一直都想學車，你一路都知㗎，係你係都唔俾我去學啫嘛。你知我唔准你學咪得咯？大佬，我已經係成年人嚟㗎啦，你俾我自己決定我要點行好冇啊？我冇話唔俾你決定啊，但係你決定嗰啲嘢可唔可以唔使我同阿媽擔心㗎？阿哥，揸車有危險，唔通搭車就冇危險咩？唔通我成世人唔出街唔搭車啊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好啦，唔好再拗啦，算把啦。今次冇得算啊！咁啦，我哋就嚟一場籃球比賽，我要證明俾你睇，就算對腳唔行得，我都有辦法克服，甚至比四肢健全嘅人更優勝。如果我贏咗，你就要俾我學車；輸咗嘅，我同阿媽就以後都唔睇呢件事。細佬，你嚟真㗎？嗯。好啊，一言為定。個 patient 叫嚴世豪，21歲，有輕微嘅風濕性心瓣炎。2個星期前嘅剝智慧牙，但冇食抗生素。口腔細菌引致二尖瓣發炎，超聲波顯示咧係嚴重二尖瓣倒流。病人依家瞓唔平，要挨住坐喺度瞓覺。我哋原本2日後同佢做心臟手術嘅，但係佢尋日突然間抽筋，我哋懷疑佢嘅腦有事，所以將佢 send 咗去神經外科。我哋同病人做過 MRI， 發現到一笪小血塊，係心瓣嘅發炎組織彈咗上腦，形成嘅血管瘤爆咗，引致腦內出血。好在嘅係血塊只有1 cm， 唔算大。病人而家仲係清醒嘅，唔需要做手術清血。2日後嘅心臟手術要用薄血藥，令到啲血冇咁容易凝結。但係病人啱啱爆咗血管瘤，如果我用藥嘅話，喺手術途中個腦就會大量出血，咁病人就會好危險。病人個腦出過血，一般嚟講至少要等6個星期先可以做手術，更加唔可以用薄血藥。但係病人個心臟好差，等唔到咁耐，有冇其他方法可以快啲做手術？病人而家食緊防抽筋丸，抽筋嘅情況改善咗好多。睇翻佢嘅 MRI， 腦內壓力高，亦都冇半身不遂、吞咽困難或者係講唔到嘢嘅情況。持續穩定嘅話，係可以提早做手術嘅。OK，咁個 patient 暫時用藥去控制住佢心臟嘅情況，等3個星期後再同佢做心臟手術。我會定期同佢做 MRI， 確保腦裏面再冇出血。咁就咁決定啦。原本安排咗嘅心臟手術會押後3個星期，而家我哋會用藥物控制住佢心臟嘅炎症，同時會密切留意住佢腦嘅情況。仲要等到3個星期？我哋咁做咧係為咗確保你手術嘅安全，怕你中途咧會大量出血。仔啊，咁又唔爭就等多3個星期啦。其實只要好得翻，我等幾耐我都唔緊要㗎。我淨係想好翻之後，我要同班 friend 一齊出去踢波游水，之後仲參加3項鐵人賽。我仲想，哎呀，你乜嘢都唔好想啦！做完手術之後，咩事都講唔埋㗎嘛。萬一你再有咩事，咁點算啊？我點都唔會放心俾你同班朋友周圍走㗎。咁如果我做完手術之後，我仲係咩嘢都唔做得，日日韞喺屋企，咁我做手術嚟做咩啊？哎呀，你又喺度亂講啲乜嘢啊？有乜嘢重要得過身體健康？你兜咁大個圈，係想話俾我聽你想學車？唔使旨意。大佬，我已經係成年人嚟㗎啦，你俾我自己決定我要點行好冇啊？我冇話唔俾你決定啊，但係你決定嗰啲嘢可唔可以唔使我同阿媽擔心㗎？揸車有危險，唔通搭車就冇危險咩？唔通我成世人唔出街唔搭車啊？嚴太，係豪仔有病，不過我睇得出佢一直好努力咁去面對，甚至乎比好多健康嘅人更積極、更有鬥志。我覺得我哋應該俾多啲支持同埋鼓勵佢，佢絕對有權去過一啲佢想過嘅生活。健康嘅人唔一定快樂，有病嘅人生活得有意義、積極，都可以好快樂。你會唔會講多咗？嚴太，其實張醫生所講嘅嘢有佢道理㗎。
亦不妨俾多啲正面嘅鼓勵俾豪仔啊！串燒三兄弟爭咁件嘅，唉，嗰件去咗練波啊嘛。練咩波啊？冇一件頭咧，就為咗同佢細佬學車嗰單嘢咧炒大鑊。咁啊，一康就話要同佢嚟一場籃球比賽。如果一康贏嘅咧，一件頭就要俾佢學車啊。咁所以一件頭咧就起勢咁去練波咯。籃球比賽，一康會唔會太勉強啊？我諗今次咧，阿一康係你真㗎啦，一件頭太硬頸啦，係都唔俾我細佬學車，先逼到阿一康搏呢一鋪嘅啫。咪係咯，嗰件頭又係嘅，個細佬想去學車啫嘛，又唔諗住學揸飛機喎，少少嘢都唔俾啊！今次做兄弟，我哋都唔會撐㗎。係咪真先？真係連兄弟都唔撐？我哋表面咧就撐一件頭，實質咧我哋係撐一康㗎。嗱，正所謂咧，《孫子兵法》都有講啦，知己知彼。我哋咧其實想睇清楚一件頭有啲咩弱點，跟住報串俾阿一康知。咁你哋揾到啲咩弱點啊？我哋咧就觀察到一件頭啲三分波好似有啲料到，同埋據聞咧以前咧係校隊嘅隊長嚟嘅。阿康你得㗎，細佬，加油啊！大佬你要記住你應承過我嘅嘢，如果我贏咗你就要俾我學車。你贏到比賽先算啦。今次嘅比賽規則係以射鎖匙圈嘅5個定點位射波，每個位置要射2球。嗱，邊一個入球總數最多嘅咧就算贏。如果最後入球嘅總數係相同嘅話，就要射3分波，決定勝負。買球得㗎啦！3分波自耍家嘅喎，細佬輸緊啦。有奇蹟㗎嘛，好。喂，好唔好？
完手術之後，我仲係咩嘢都唔做得，日日韞喺屋企，咁我做手術嚟做咩啊？得啦，願賭服輸啊嘛！我份人口講口齒嘅，你落車啊？點知啊？請晒我哋全部人食飯。哎呀，好啊！餐廳。好啦，慢慢啦。多謝。輝哥，咩手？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同病人家屬傾耐咗。係咧，賽果點啊？贏咗啊？有我呢個咁公正嘅球證喺度啊，梗係邪不能勝正啦嚇。喂，輸我唔介意喎，只不過咩叫邪不能勝正咧？頭先啊，你最後太多球唔入啊，唔關人事㗎，係個天有眼咋。仲話自己校隊隊長啊？我尋晚按 call 啊，唔夠精神手震射歪咗啫嘛。係咩？夾粒丸夾得咁穩，唔似手震喎，有心讓菜咋嘛？你講咩啊？有人話過健康嘅人唔一定快樂嘅，有病嘅人只要生活得有意義積極，一樣可以好快樂。你點知㗎？我就係同二仔話你今日踢大發神威，我點知你係因為啲咁嘅原因而讓錯？哇！師兄，你唔止實征站，原來你重金兄弟情深添。哇！真係等我咁敬重你啦。不如叫佢應埋做細佬啊！不過要契嗰隻喎。佢想上契人打俾佢出腳先啦。大佬，多謝晒你。我俾你學車啫，你唔 pass 唔關我事㗎喎。放心啦，唔會咁失威嘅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。能修補即管修補，不要再想再。